士窿拉，去到沙拉丁 BTS 車站落車。今日就係要嚟一個新嘅 shopping mall Central Park， 佢係位於士窿區嘅。因為咧我係搭 BTS 嘅關係，所以我喺沙拉丁 BTS 站落咗車之後，就要行呢條架空天橋，行去 Central Park 嘅。下面就係士窿區啦。而架空天橋嘅左邊就係士窿 Edge， 佢係一間24小時都營業嘅 mall， 前身係羅便臣百貨公司啊，裏邊好多食肆㗎。行到天橋尾係一個十字路口位，右邊呢就係 Central Park 大樓啦，就係呢一度。天橋嘅下面正正就係士窿 MRT 站。MRT 一落車，由扶手電梯上嚟呢條天橋，前邊就係 Central Park 噶啦。呢個方法係行少一段路嘅。Dusit Central Park 好高啊，而左邊尖頂嗰間就係 Dusit Thani Bangkok 酒店。嚟 Central Park Shopping Mall 就可以沿住呢條天橋直入，好方便㗎。Central Park 係位於士窿區嘅繁忙商業地帶，重要嘅金融同埋商業機構林立，係曼谷嘅主要地標之一。講咗咁耐啦，入去 Central Park 入邊睇下先。
排隊買 Pop Mart 嘅人群呢，永遠係最積極嘅。入咗裏面買到嘢出返嚟，個個都笑笑口。又見到你啦，因為後面呢，正正就係 Pop Mart 店。2樓嘅 Pop Mart 客人唔係太多，因為新貨就喺樓下排隊買嘅。反而對面呢一檔賣家居香薰好多人。打卡位扶手電梯。
上到嚟5樓呢度就係 Parkside Eatery，呢一層有好多食肆㗎，不如我哋留返下一段片再介紹附近嘅餐廳同埋 cafe 啊！